我拍下你整啊！落鹽啊！落啲鹽。油啊！嗯。好似又升成咧，跳翻嗰陣。這個又賣賣肉的，就有點炸的那個啊，還有那個好。就煮煙又得㗎。我永遠學唔識豬肉啦，鴨飯啦。冇啦。都冇嘅。冇啊！呢個真係要翻嚟先有得食。呢啲攞竹葉咪多，應該係竹葉。係啊，竹葉都冇爐兜。竹葉冇咁好啊，冇咁係啊。嗯。在地方我特色啊。依家沙飛咧仲包到大條啊，像係麼？三香仲大條。沙飛好少嘅，特色一條兩條。沙飛咧依家生好大條。有啊。包嘅得啦。係啊，得你。你呢啲爐兜啊，一卷卷喺街市度買㗎嘛？唔係，有粒嘅。有粒㗎，翻去有粒㗎，哦，係咯。好多粒嘅。仲有粒嘅。反正自己打。自己打嘅。自己想街市好多，不過就唔靚咗。咁過街市有買？冇啦。應該冇乜啦。新大嗰邊嚟。啊，十邊都係。都跟住啊！十邊話跟住就將睇嗰啲嗰個同事一你啲咩啊？啊，係啊。今次整幾多隻啊？整咗30幾隻。30幾隻，哎呀！大家估下就咁啊！以前我係有煮。哇，都要好耐時間啊！要啊，要移埋都煲6個鐘頭。嗯。包滾開始煲6個小時。係咯，啲炭喺度。而家報熱咁嘅就我喺度打電話落邊都先落。嗯。